大家喺屋企裝修嘅時候，盡量咧揀即係住大面積顏色嘅時候，一定要揀1到2隻色，唔好咁花，因為咧如果咪就係成間屋咧會點講咧，會冇咁襟睇啊！大家可以喺選擇翻呢個生態板，生態板係而家係最接近原木嘅、原木實木嘅，唔係最接近實木嘅一塊整體嘅實木嘅咁樣嘅一種板材，而家係最健康嘅板材 ENF 級嘅。我都係講翻啦，就係一間屋咧就係一定要顏色少，跟住大家咧喺後面再加一啲好亮，即係好亮眼嘅裝飾畫，好 sharp 嗰啲裝飾畫嘅時候咧，成間屋啲氛圍感就真係好靚啊，出晒嚟㗎啦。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嘅美好生活館呢個頻道。咁咧，今日我哋嚟到呢間屋咧，係一個小米全屋智能一個輕智能嘅一個我哋公司啱啱裝修好嘅單位。咁而家我哋而家試下同呢個小米呢個智能程式玩一下先。小愛同學，關閉全屋燈光。你環繞影一圈。小愛同學，打開全屋燈光。小愛同學，打開全屋窗簾。影嗰度，嚟。Hello， 大家覺得呢個小米嘅全屋智能嘅呢個，我哋而家呢個淨係即係輕，我哋叫輕智能啦。因為點講咧？其實呢個輕智能咧，佢涉及嘅只係而家嘅燈光啦，同埋冷氣機啦，有啲係有連埋網嘅風扇啦，等等呢啲，同埋而家嘅窗簾嘅，係啊。咁咧，而家咧我哋喺惠陽地鐵惠陽嗰個火車站旁邊、高鐵站旁邊，我哋而家係星河單體呢個單位係咁樣嘅。咁我哋啱啱裝修好嘛，咁好靚啊！呢間全屋都，咁我哋而家就嚟試下呢個全屋智能好唔好玩，同埋佢嘅功能點樣。同埋咧呢間屋咧，我同大家介紹翻呢間屋先。呢間屋咧係一個產權面積，即係一個99.8平方嘅，差唔多100方啦。咁實際嘅使用面積咧係去到116平方嘅，係贈送咗16平方嘅。咁呢個係一個做咗4房嘅一個4房2廁嘅一個戶型。咁大家我哋而家睇下啦。咁我哋首先睇下呢個陽台先啦。而家陽台咧，我係做咗一個風窗嘅設計嘅。風窗設計，然之後咧樓下咧見到一條河仔嘅，即係山清水秀咁咧。因為咧點解咁講咧？我哋而家背脊後邊呢個就而家亞公頂嘅公園啦，我哋就一個亞公頂嘅一座山喺呢邊。咁咧，我哋而家係背山嘅，係啊，山清水秀咁啦。而家有條河仔咧，見到係水清沙幼咁樣嘅，係啊，啲水好清咯。咁咧，而家咧，我哋而家係喺日落時間啦，呢個日落都仲睇到嘅。咁我哋講翻呢間屋啦，我哋因為呢間屋咧而家啱啱裝修好咗，都未交俾業主嘅。咁而家咧，啱啱清場打掃完咧，先至2-3日嘅啫。咁我哋而家體驗官啊嘛，係咪先？我哋起家美好生活館咧係一個專門做裝修啊，同埋講設計啊，同埋而家啲智能家私家電嘅一個頻道。咁咧，我而家咧就嚟真係實地咁體驗啦。咁實地體驗咩咧？就係我哋而家啲設計啦，靚唔靚啦？第二同埋我哋嗰啲軟裝搭配靚唔靚啦？同埋我哋嗰啲智能家私而家家居係點樣噶啦？同埋而家我哋啲材料環唔環保啦？我哋而家嘅同埋我哋而家所有嘅見到嘅所有嘅材料環唔環保啦？等等呢啲啦。咁我哋而家就大家慢慢一齊睇啦。咁咧，我睇翻先，依家咧呢度仲係用緊依家呢間屋仲係用乳膠漆嘅，係啊，乳膠漆嚟嘅。呢個陽台已經係做咗風窗嘅一個設計咯。呢個做咗風窗設計。咁咧，依家呢個窗簾咧，大家頭先都見到咧，係一個完全閉光嘅一個窗簾嚟嘅。好啦，而家睇翻我哋客廳先。咁我哋客廳依家係南北通透嘅一個客廳。咁咧，我哋個梳化咧，而家都係意式輕車嘅一個梳化嚟嘅設計。跟住我哋嘅背景牆呢邊咧，都做咗有顏色深淺嘅一個對比啦，同埋上面係做咗燈條嘅，
係啊，我哋而家冇做吊頂，就做咗燈條同埋一個包頂嘅一個手工。跟住我哋而家兩個睇翻上面個燈啦，兩個餐廳同埋我哋嘅客廳嘅燈都係用咗同一色嘅吊燈，係啊。咁咧，其實我覺得我哋今次呢一間屋咧係黑白色為主嘅。上次其實我上一條視頻都有講過啦，大家喺屋企裝修嘅時候，盡量咧揀即係住大面積顏色嘅時候，一定要揀1到2隻色，唔好咁花。因為咧，如果咪就係成間屋咧會點講咧，會冇咁襟睇啊，會好花哩花碌咁樣，就真係幾花啦，係啊！大家覺得咧？咁我哋睇翻先。咁呢間屋咧個單位我哋講緊係116平方，咁116平方做4房咧，其實係喺我哋而家嚟講咧係比較大，即係主流嘅一個面積嚟嘅。咁咧其實佢係唔係一個即係都比較寬敞嘅一個戶型，唔係好局促嘅。咁所以咧，我哋呢家咧同埋咧，你陣間睇睇呢邊呢個 sofa，呢個 sofa 咧，我要同大家強調一下先。呢個 sofa 咧，我哋叫薄背 sofa。大家其實下次咧喺自己屋企揀嘅時候咧，要揀呢種咁嘅薄背 sofa。薄背 sofa 意思即係我哋依個到牆嘅距離到我哋嘅背脊呢度咧，一定要揀嗰啲少於20cm 嘅。係啊，好似我哋呢個 sofa 咧，真係得15cm 度咯。係啊，15cm 度，所以變咗呢種係薄背 sofa。薄背 sofa 咧係我哋個客廳嘅時候咧，如果我哋嘅客廳唔係咁大嘅時候咧，係一個好慳面積嘅一個選擇。所以大家記住喺選購 sofa 嘅時候，盡量同銷售姐姐講薄背 sofa， 係啊，薄背 sofa 嚇，同大家強調先。咁我哋睇翻我哋呢個設計啦。咁我哋呢個設計係黑白色為主嘅，係意式輕車設計。咁成個廳都係黑加白為主啦。咁睇翻我哋嘅中間呢個啦，同埋我哋呢邊嘅背景牆咧，其實係成個呼應晒嘅。成個我哋嘅廳係黑白色為主。咁大家覺得呢個空間感點樣咧？係啊，大家喺評論區話俾我知。咁我哋而家睇翻電視背景牆呢邊，大家見到好多呢啲咁嘅 WiFi 啊，呢啲係因為咧，我哋而家小米智能家具咧係我哋頭先啱先叫小愛同學。嗱，我哋呢度咧係包括咗我哋小愛嗰個即係小米嘅嗰個網關嘅嗰啲設備，同埋呢個我哋屋企嘅 WiFi。咁咧小米咧有個網關咧，就佢係可以，如果係屋冇連外面嘅 WiFi 嘅情況之下，佢內聯網都可以實現到繼續運作㗎。係啊，大家要記住呢樣嘢。咁我哋睇翻成個背景牆啦，成個背景牆咧，呢個係一個應該係呢個好似係100吋嘅電視機啊！呢個100吋嘅電視機。咁呢個背景牆咧，我哋有一個好好嘅位置就係呢個，即係我哋成個客廳都仲係做咗收納嘅空間嘅，即係一個定製櫃啦。係啊，呢個係18厘嘅櫃板，依然係做咗18厘嚇，18厘嘅櫃板，同埋呢度係做咗燈條嘅。燈條咧，呢啲燈條咧係如果屋企我哋如果擺咗嗰啲屋企啲好靚嘅酒啊，同埋嗰啲裝飾品啊，咁啲燈一打落嚟咧，你睇閃靈靈嘅就好靚仔啦。咁呢度依然係有好強大嘅收納功能啦。其實我哋就好中意就係，如果以後你哋屋企咧裝修或者點樣，要盡量叫啲設計師姐姐，即係呢啲咁嘅邊個位唔好嘥，因為佢如果你唔做呢啲咁嘅定製櫃咧，嗰啲位係嘥咗嘅。係啊，大家可以留意翻。跟住咧，我哋呢個係做咗個懸空嘅嗰個電視櫃。電視櫃咧，咁咧其實大家有冇見到呢度？過嚟一下呢度。呢度咧係我哋個隱藏插蘇啊！嗱，我哋嗰啲插蘇嗰啲全部喺呢度，啲電線啊，所有呢啲電線啊，同埋電視機嗰啲全部第時有呢啲相關嘅，就全部喺呢度。咁咧就好靚仔啦，又唔使烏低身去或者係點樣後邊去揾插蘇，就好鬼方便，好用計就係啊！呢個真係好好，大家以後盡量叫設計師姐姐整翻呢啲咁嘅隱形式嘅插蘇嘅一個櫃啦。咁呢度有幾個櫃桶啦，係嘅，都係用咗18厘嘅板材。同埋咧，我同大家講翻先，睇翻我哋呢個2個圓碌碌嘅呢個茶幾啦。而家我哋屋企咧，因為需要打掃衞生啊嘛，呢度咧係咁樣嘅。呢個茶几咧，大家要盡量揀啲輕便式嘅，即係譬如你好輕啊，好容易
拖走。點解咁講咧？第一，佢好方便打掃衞生；第二，如果譬如我哋喺屋企做運動啊，要將佢整埋一邊係咪？咁我哋都好容易將佢拎嚟拎去。呢個輕便型嘅一定要揀翻，呢個茶几要揀翻輕便型嘅，係啊，大家可以留意翻。即係呢個係真係生活嘅實用小技巧啦，呢個大家可以留意翻。好啦，睇翻餐廳啦。呢個餐廳咧而家擺咗個呢個叫做都係一個車石嘅一個台，擺咗6張凳嘅。咁咧後邊呢個咧又係而家我哋比較中意咁樣設計嘅餐邊櫃。餐邊櫃呢個位置咧，大家咧其實依家睇翻啦，呢個餐邊櫃而家有啲闊嘅。咁而家我哋屋企咧正常嚟講，你可以做35嘅，呢個已經差唔多去到45啊，呢個闊度。呢個深度，即係呢個深度啊！咁咧，譬如我哋擺咖啡機啊，擺飲水機啊嗰啲咧，其實呢個闊度咧35就夠啦。而家係差唔多去到45嘅，目測都已經去到45啦。咁正常嚟講係咁多啦，35就 OK 噶啦，係啊。呢個係要做到有少少闊嘅。咁咧睇翻呢個櫃咧，我哋就成日講一個櫃咧，佢要睇起身比較活潑啲嘅設計。我哋因為咧成間屋活潑啲嘅設計咧，一定要有深淺嘅顏色少少咁對比啦，同埋個空間感嘅對比。空間感對比，譬如就係咁樣，呢個平面係咪？咁呢度就係入去嘅格仔啊嘛。咁呢啲就空間感嘅對比，同埋有呢啲玻璃嘅空間感嘅對比。咁咧呢個餐邊櫃咧，我睇下嗰啲板材依家，係冇乜味嘅。同埋而家我哋而家做嘅所有嘅，我哋公司而家同啲客戶推薦嘅，而家基本上都係生態板。因為生態板咧，我哋而家都係講緊成個做落嚟，而家我哋向外面報價都報1000蚊多啲咁樣啦。係啊，呢個價位其實都仲可以打折嘅。係啊，咁我哋講翻我哋呢個板材啦，大家盡量而家選翻生態板。生態板而家係因為佢係用實木拼接嘅，係冇膠水㗎，所以變咗咧。大家可以喺選擇翻呢個生態板。生態板係而家係最接近原木嘅、原木實木嘅，唔係最接近實木嘅一塊整體嘅實木嘅咁樣嘅一種板材。而家係而家係最健康嘅板材 ENF 級嘅。大家覺得呢個日落嘅景色係咪好靚咧？其實我哋真係好開心啊！呢個因為今日天氣真係幾好啦，呢個日落真係好靚仔，係啊！順便大家嚟睇下我哋大亞灣嘅日落。好啦，睇翻廚房。廚房咧，嗱大家見到嗱，而係一個 L 字形嘅，做好晒L 字形嘅，做好晒爐頭啊，同埋抽油煙機嘅。咁呢度咧，我哋而家係預留咗位置俾大家俾整洗碗機嘅，呢度係有預留位置嘅，大家第時可以選購翻咯。因為我哋依家啱啱係裝修好啊嘛。哦，sorry，唔係俾大家選購翻，係俾個業主佢自己會第時按照呢個尺寸去選購翻洗碗機嘅。我哋只係預留咗，因為業主一直都未揀到嘛，係咪？我哋聽住好啦。咁咧呢邊呢個水槽啦，水槽係一個大格嚟嘅。其實咧而家大家盡量真係要選購翻一個大格嘅水槽。大格水槽無論洗碗啊或者洗鑊啊乜嘢都好鬼死方便。同埋咧呢啲佢已經係其實呢個水槽咧，呢啲係標配喺入邊噶啦，搭配埋喺入邊噶啦。咁睇翻呢個廚房啦，廚房選購嘅都係米色同埋呢個呢個係叫做灰灰地嘅米灰色咁嘅顏色咧，咁就同我哋成間屋係相呼應嘅。因為我哋成間屋係淺色為主嘅，我都係講翻啦，就係一間屋咧就係一定要顏色少，跟住大家咧喺後面再加一啲好亮，即係好亮眼嘅裝飾畫，好 sharp 嗰啲裝飾畫嘅時候咧，成間屋啲氛圍感就真係好靚啊，出晒嚟噶啦。咁大家咧，譬如好似呢間屋咁啦，第時個業主入住嚟之後咧，佢自己加嗰啲畫，即係加啲好 sharp 嘅畫。咁嗰個畫真係會變成好亮眼咯，一個亮點喺嗰度啦。跟住喺呢度換拖鞋翻入嚟啦。咁呢度就擺拖鞋啦。我呢個講好多集，每集都係咁講。呢個位咧係擺拖鞋嘅，好正呢個位置。同埋咧呢啲都係收納櫃啦，係咪收納空間啦？同埋呢個好呢度呢度咧不過佢而家係做咗，第時可以改嘅。呢啲咧我哋可以做掛衣嘅。我哋啲大褸啊，冬天嗰啲衫啊，呢度不過呢個設計我唔知有冇咁整啊。呢度咧盡量大家整翻掛衣嘅，
就唔好整收納呢啲櫃啦，因為呢度已經好多收納空間咪。呢度整翻掛衣，因為冬天啲褸啊特別係，同埋夏天啲外套可以掛翻喺度先。跟住咧，我哋而家係第一間房，第一間房咧咁呢間房係整咗，哇呢個櫃好深啊！呢個櫃係加深咗嘅，呢個櫃好深啊，係呢個咧係做咗呢度嘅書台，呢個整咗書台嘅定制櫃同埋衣櫃嘅定制櫃，同埋佢依家嘅呢張床嘅成一個嘅定制櫃，佢都呢度整咗燈條嘅氛圍燈嘅。小愛同學，打開臥室嘅燈條。呢個燈條點解俾我熄咗嘅呢度？哎呀，唔好意思啊，唔知點解俾我，哦，我開咗啦。呢個係有個燈條嘅。咁咧呢間呢個係入門口嘅第一間房。呢個入門口第一間房咧，咁佢嘅面積大概係一個4米乘於5，3米半乘一個5米嘅空間。咁呢個空間咧，而家做咗一張1.5米嘅床，同埋兩組嘅，即係一組加組兩組嘅呢個定制櫃啦。成間房嘅收納空間就係1樓嘅。呢個設計幾好，因為咧我哋而家入咗嚟呢間房咧，首先佢咧收納空間好好啦，第二同埋利用晒啦，因為佢呢個咧本身你睇呢個形咧係佢一個不規則形狀嘅，佢而家咁樣收埋咗咧，咁一啲空間嘅位置咧係利用翻好好嘅，同埋咧佢不規嘅形狀咧都已經冇變到咁點講咧，冇變到咁奇怪咯，因為本身佢係一個不規則嘅形狀，大家都見到呢個係一個斜面嚟嘅。所以呢個設計係比較好嘅。另外咧，我哋睇翻啦，呢個玻璃，呢個係風窗嘅。呢個玻璃風窗咧，成個係幾好嘅，我覺得，因為好通透嘛，成個視野好開揚。咁所以咧，其實呢間房咧，我覺得佢嘅亮點就係佢已經將成個斜面嘅一個呢個房間嘅形狀都已經規避咗啦，變成咗而家比較點講啊，比較整體啲嘅。係啊，好好㗎嘛，而且咧啲空間係利用得好好，我覺得呢間房設計得幾好，所有嗰啲特色。好啦，第一間房我哋睇完啦，我哋而家去睇呢邊嘅主嘅休息區。主休息區咧，第一間房呢度咧係一個洗手間同埋沖涼房。呢個咧係整咗個踎廁嘅，咁呢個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沖涼嘅地方，呢個乾濕分離嘅地方咧，大家睇翻啦，就係選用咗呢個銀灰色嘅，呢個倒咗嗰啲色面嘅，咁呢隻銀灰色嘅，咁同埋見到啦，呢個係成個乾濕分離嘅，咁我依家呢個位置咧，大概有1米嘅空間，隔離學校啦，整咗呢個百葉簾啦。咁1米嘅空間，咁佢其實係好寬敞嘅，成個洗手間、沖涼房嘅位置。咁好啦，我哋而家又繼續嚟睇入邊嘅房啦。哦，係喎，大家睇下，我哋今次咧呢個設計嘅呢個門啊，門咧係呢個係叫做法式門，大家可以睇翻呢個法式門嘅特別咧，就係佢係實木門嚟㗎。係實木門嚟㗎，都係防火㗎。而家我哋嘅所有嘅板材都係防火㗎。呢個係實木門嚟嘅，同埋咧佢嘅特別咧就係呢個黑色嘅一條邊啊。呢啲係全部係法式嘅門嚟㗎。咁咧就比較特別啲啦，同埋靚啲，同埋襯翻埋呢個鎖頭嘅呢個黑色嘅鎖頭啦。咁變咗成個係幾靚，係咪都有質感咯？唔會淨係一埲牆一道門咁齋色嘅。呢種有裝飾嘅，大家都可以選購翻，係啊，有少少亮點嘅門，唔係話淨係齋一埲一個咩顏色好啦，係咪？呢個係比較靚嘅，大家可以選購翻咯。好啦，又睇翻呢個係第二間房，呢間房咧係好細嘅，呢間房嘅面積大概係，哇！呢間房好細啊，3米乘3米咁咯，好細啊。咁咧3米乘3米咁嘅空間，我哋應該點樣設計咧？通常咧呢啲咧，我哋就建議翻大家，如果喺屋企係
人比較少嘅情況之下咧，呢啲咧就盡量做書房，即係書房啊，或者係工作即係男主人或者女主人嘅專門攞嚟做工作嘅嗰啲房就得啦，唔好即係整成睡房。咁依家咧佢做整成個睡房之後咧，大家可以睇到啦，呢個佢整咗一個啦，定制櫃啦，定制櫃咧我哋睇翻啦。定制櫃我哋睇翻啦，佢呢度整咗有上面嗰啲係被嘅摺疊區，跟住下面兩個係掛衣區，係短掛衣嚟嘅，係啊，短掛衣區咧，咁我哋睇翻呢邊有冇長掛衣區先。啊，呢個都係短掛衣區同埋兩個疊衣嘅區，好啦。咁咧，其實呢間房咧個窗咧嘅，你睇都做咗好多窗啊，做咗好多窗。呢度都有一個小愛同學嘅，呢度都整咗，係啊，呢個都係小愛同學嚟。小愛同學，嗱呢個間房都整咗呢個全屋嘅智能嘅，咁呢個整咗燈。被難住了誒，看來我還要再學習一下。OK，咁我哋去下一間房。呢間咧都係一間睡房嚟嘅，因為呢間屋有係4間睡房啊嘛。呢間睡房咧就比啱先嗰間房咧就大少少嘅啫。大家可以睇到啦，成個小區咧，我哋成個呢邊片區咧真係好安靜嘅，係啊，係咪啊？係好安靜嘅。其實講真，我哋而家大亞灣講翻啦，我哋大亞灣係一個比較安靜嘅一個區域啦，都幾宜居嘅。咁好啦，講翻呢邊先。咁咧呢間房咧，係喎，忘記同你哋講呢件事先。呢度我睇先。佢預留咗嗰個位置喺邊度？佢唔知裝咗邊呢個插蘇位。而家咧，我哋嘅智能嘅，因為呢度係一個電動窗簾嚟㗎。小愛同學，關閉窗簾。佢呢度咧係預留咗一個呢個窗簾嘅一個摩打嘅一個插蘇喺呢邊嘅，到要預留咗嘅。但係而家我唔知點解揾佢唔到。嗱，呢個係一個窗簾，佢而家就係做咗單層嘅，而且全遮光嘅。呢隻顏色幾好。而家咧，我上次喺上一集我都同大家講過，而家我哋選購嘅窗簾全部都係正式嘅，即係一隻色嘅，唔好有好多花或者公仔嘅。咁咧，成個屋企咧會感覺會 high 卡啲嘅。小愛同學，打開窗簾，好慢啊，反應好慢啊。好啦，睇翻呢間房啦，呢間房都係一個睡房啦，睡房呢個係1.5米嘅床，咁咧呢度係一個床頭櫃啦，咁呢度有啲收納空間啦，同埋一個定制櫃啦，都係衣櫃。呢度冇味嘅，都係冇味。咁咧，係喎，呢個同大家上次我好似上幾集都忘記同大家講，就係咧，大家如果整呢啲櫃桶嘅時候咧，整櫃桶啊，要整呢啲咁嘅直開式嘅，有另外一種咧係要開咗門之後嗰啲，唔好整隱藏式嘅櫃桶。即係譬如有啲咧，大家可能見過一啲，譬如打開門嘅入邊先至將啲櫃桶拉出嚟嘅，係咪？唔好整嗰種設計，唔好整嗰種隱藏式嘅，要整呢啲咁直開式嘅櫃桶，係啊，而且咧個空間會好好多，而且唔會咁麻煩，要開咗個門之後再拉出嚟，唔好揀嗰種設計啊！大家記住。不過而家好似而家啲嗰種設計都有好少見到，但係都仲見到嘅。咁好啦，大家最後我哋睇最後一間房啦。呢個係一個主人房，主人房咧係有一個洗手間加一個房間嘅。咁呢個咧係冇做到乾濕分離嘅。呢個係叫做咩啊？嗰種懸掛式嘅馬桶，呢隻係下面係冇連住嘅，呢個係懸空式嘅馬桶，係啊。咁咧呢個係冇做到乾濕分離嘅，唔緊要，我哋睇翻主人房。主人房咧嘅面積係好大嘅，主人房嘅面積係一個5米乘於差唔多5米乘於一個7米嘅空間。咁呢間房就好大啦。咁呢間房咧，咁我哋而家幫佢設計咧都係，呢度做咗2層紗、2層窗簾嘅，同埋其實咧呢個位置咧，係做咗個
收納空間其實呢個位置都幾好，唔好嘥咗啲位置啊！我哋成日都講，好似呢啲咁嘅空間咧，如果你唔整一個咁嘅定製櫃咧，係會嘥晒啲空間㗎，係啊。同埋呢度有個細嘅梳妝台，呢度咧喺張1.8米嘅床，呢度都整咗氛圍燈嘅，唔知點解着咗，都整咗氛圍燈。咁好啦，我哋睇翻呢個定製櫃啦。定製櫃咧，咁我哋成個空間睇，係喎，有忘記同大家講咧，大家有冇見到嗰度有嗰啲上面嗰度有啲裝飾條咁嘅嘢啊？係咪見到有裝飾條啊？即係嗰度啊，嗰個位置係咪？即係到頂嗰度。咁咧呢啲裝飾條咧喺呢個間屋嚟講咧，係可以拉長我哋成個空間嘅高度嘅感覺㗎。係啊，嗰個裝飾條係啊，好嘅。咁我哋睇翻呢度啦。咁我哋睇翻佢個。呢個櫃真係我哋而家選我哋而家嗰啲做嗰啲全部都係生態板，生態板係 ENF 級嘅，即係佢係而家係我哋國家嘅板材嚟講係最高級嘅一個，好似係佢嘅釋放量好似係0.0025%，即係千分之2.5嗰種釋放量啊！按照我哋國家嗰種標準，係幾乎係冇，而且係冇甲醛啦，好健康嘅。大家一定要選購翻 ENF 級嘅，係啊，咁真係冇味咯，同埋係全部都係做咗掛衣區嘅。好啦，呢個係我屋企，我哋睇完啦。咁睇翻呢間屋企啦，今日真係幾熱。睇翻呢間屋企啦，我就幾中意呢間屋嘅嗰啲顏色搭配咯，同埋我覺得佢依家用咗小米嘅全屋智能啦。即係小米嘅全屋智能啊！你覺得呢間屋你有咩睇法啊？即係你覺得佢啲設計嘅亮點，你中意咩啊？你講翻。我中意即係比較簡單嘅咯。係啊，而家冇人中意嗰啲好複雜嘅屋企㗎啦。一翻到嚟乾乾淨淨，成個人都好舒服，好 relax 嘅，係咪？係咯，譬如你睇翻啦，即係譬如呢間屋，如果你係呢個梳化，你覺得點咧？翻到嚟將件衫掛落嗰度去，可以直接就搭落嗰度去，哇！幾舒服啊！你話係啊，幾 high 啊，係嘛？係咯。好嘅。咁我哋同事都覺得呢間屋咧，即係佢就覺得簡約啦，同埋即係襟睇啦，係嘛？簡約襟睇咯，同埋收納空間好足，同埋即係提醒翻大家都係嗰句啦，即係顏色1到2種就得啦，即係我講緊係大面積嘅顏色啊，1到2種就得啦。跟住後尾你再加嗰啲畫啊或者裝飾咧，真係會好 sharp 㗎，即係因為你有亮眼嘅點啊嘛，係咯。大家覺得而家呢種全屋智能啊，你哋中唔中意咧？同埋全屋智能，你哋中意咩牌子啊？我哋而家呢間屋裝嘅係小米嘅全屋智能，全部都係小米嘅，係啊。咁我哋就覺得我自己嚟睇咧，我依然都係咁講啦，即係睇嗰間屋，我哋嘅裝修靚唔靚啦，我哋嘅設計落地點樣啦，同埋我哋啲家私搭配靚唔靚啦，同埋我哋入到嚟，我哋嘅施工材料係咪真係靚嘢啦，冇味啦，安全啦，呢個係最重要嘅。其實我覺得乜嘢都好啦，安全係最重要嘅，係嘛？係啊，環保材料啊，各樣咁啦。好啦，咁我哋今日就睇到呢度啦。係啊，我哋而家喺大亞灣，我哋喺星河丹堤呢邊南鋭，係啊，天鋭嘅南區，係啊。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嘅頻道，同埋你哋覺得你哋屋企，譬如你有冇想裝修嘅，或者你哋有冇想我哋公司仲有啲優惠㗎。如果你哋係通過我哋去裝修咧，我哋可以送成屋家私家電㗎。如果你唔用我哋嘅，我哋可以折翻現俾你哋嘅喎。如果你想知道詳情嘅話，你可以 email 俾我或者 WhatsApp 我。係啊，我係你嘅體驗官 Candy。係啊，希望我哋下期你哋會我希望你中意我哋呢期嘅呢個智能家居嘅特輯啦，同埋下期如果你哋想睇乜嘢類型嘅風格嘅裝修嘅，我哋都可以睇下有冇啱你哋嘅風格嘅裝修㗎。係啊，留言翻俾我哋啦。係啊，拜拜。